喂，hello，各位好啊！咁就有位觀眾啦，就問啦，佢就話喂，你隻小丑都 OK 喎，咁佢就問我啲天賦啊，同埋嗰個 rooms 嘅，咁其實就我就都係一樣啦，同之前咁啊冇，因為唔係我係自己砌嘅，咁就冇話跟出面啲大路嗰啲 rooms 啊，天賦咁樣去搞嘅，咁我全部都係玩前期噶嘛。因為我以前就玩開後期，咁我發覺後期呢，咁就玩後期嗰啲呢，真係要等到後期先殺到人嘅。咁我玩前期呢，你就可以好前期少少已經有個優勢出咗嚟咯，咁可以壓住人哋咯。咁就冇咩特別嘅。我全部我都係加晒攻啦，15攻啦咁樣，同埋加晒攻速嘅。基本上可以睇一睇啦。黃色呢啲全部都係加攻速嘅，藍色呢啲亦都係加晒攻速嘅。其餘呢個大嘅符文啦，同埋呢個紅色嘅符文呢，都係加攻嘅。就唔係玩後期，全部都係前期嘅。所以一開始呢，嗰個攻呢，就比較顯著少少嘅。再睇埋嗰個天賦啦，天賦我 jungle 呢個 room 嗰個天賦呢，我都唔會平時好似人哋咁樣呢度點21攻擊係offensive 啦，揀21點咧，跟住呢個defensive 咧揀9點咁樣嘅。我就係會揀晒攻多，因為其實 jungle 得嗰啲英雄呢，基本上都係要嗰個坦之餘啦，同埋就係要攻多嘅，咁你先同埋 AD 多嘅，你做得 jungle 嘅話，所以我就會點咗29點喺 offensive 嗰度嘅，所以比較係一隻比較惡嘅 jungle 嚟嘅，我通常玩開嗰啲都係，都可以睇到啲分配啦，就其實你可以照點啦，或者係睇清楚自己需要啲咩啦，咁嘅情況嘅。我都係因應翻，我都睇翻其實嗰個用處大唔大啊，睇翻隻英雄夾唔夾啊，咁樣去點嘅啫。其實都可以睇埋其他嘅天賦嘅。其實我 jungle 同埋咧呢個 ADC 咧，即係玩 AD 咧嗰個嘅 rooms 咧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嘅，即係點數方面。但係咧有少少唔同嘅就係 ADC 我係會點少咗2點 CD，加咗去呢個即係打死一隻怪吸血嘅。因為你玩 AD 嘅時候你要攞怪啦，回血啦同埋回 mana 都係比較重要嘅。仲一點咧，就我都要睇下加咗喺邊咁啊。不過冇問題嘅。OK。加咗喺呢度嘅，係啦，就你可以睇下嗰個特別之處喺邊度啦。我亦都可以 show 埋而家其他嘅 rooms 唔同啊。呢個就係我 AP rooms 咁啊，都係前期啊嘛。一開始已經加31 AP 噶啦，魔法滲透咧，就7.8嘅。藍色啦，藍色係魔攻啦，跟住黃色都係魔攻嘅。呢個紅色就係滲透嘅。大符文都係 AP 嘅，都係魔攻嘅。睇埋呢個 tank 啦，坦啦都係比較前期嘅。一開始加成100血嘅，同埋加12魔防。因為其實如果你係坦嘅話呢，基本上佢嘅我點解會點係呢個魔防多啲呢？因為基本上你坦嘅話，通常都會有 CC 技同埋新嘅技能，即係整停人哋嘅技能。所以對住 AD 嘅話呢，係絕對有優勢嘅。反而你對住AP 嘅話呢，魔攻嘅話，反而係會少啲嘅即係對佢有少啲嘅優勢啦。所以我會點咗12點喺呢個魔攻上面嘅，同埋呢個回血速度啦。呢個都好有用嘅，喺你做坦嘅時候，你回血都可以同人哋磨得好耐嘅。所以就呢啲都係我嘅 rooms 嚟嘅。我再睇埋啦。藍色呢個呢，就係魔法防禦嘅，呢一紮全部都係。呢個黃色呢，就係呢個回血嘅。紅色呢，同埋啲大符文呢，都係加血嘅。就基本上係咁嘅情況啦。
咁所以再搭埋唔同嘅嘢啦，我可以俾你睇埋啦。咁魔 AP 咧嘅天賦就係咁樣樣嘅，咁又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就 AP 就會搭呢邊多少少，因為我覺得要防禦性強少少嘅 AP 一開始，咁所以我會揀呢邊嚟輔助我去打嘅咁樣咯。同埋OK，咁就去到 tank 啦。tank 我基本上全彈揀晒去 defense 嗰度嘅，咁就我覺得，因為如果你玩得彈嘅話，咁你不如即係全彈啦。咁你做最重要嘅嘢啦，每一個角色用凸顯翻自己個角色嘅特性咁嘅情況咯。咁基本上我嘅 rooms 同埋天賦都係咁啊，咁啊直落去繼續玩 rank game 啦。